家係9:03個字，我起咗身成個幾兩個鐘，冇嘢做喺 hostel， 起身 hea 下 hea 下 hea 咗個朝頭早啦。而家咧就自己去揾嘢食。我 friend 佢話佢今日唔裝我早餐，佢要瞓晏啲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就要諗下去邊度 hea。可能係沿住呢條輕軌線睇下邊個站好落啊！如果真係冇嘢做嘅話，可能又去賭場，我唔知啊，日日都唔知個行程點嚟㗎。因為今晚我哋就會飛去呢個 Brisbane， 搭飛機直飛去 Perth 㗎啦。我又嚟到賭場呢邊啦，我咧又唔肚餓喎而家，咁咧係。高 course 我完全冇睇過任何嘅行程，即係我完全唔知道呢度有乜嘢特別嘅景點去睇，因為我將全部嘅景點交晒俾我 friend 豬。咁阿豬佢咧而家又瞓覺，佢話今日冇12點咧都唔會揾我噶啦，叫我自己搞掂早上。咁喺我認知入面，我淨係識嚟賭場，死啦，好難賭㗎，而家點算？要贏翻我尋日輸咗嘅20蚊，本身贏百幾蚊，唔係本身贏80蚊，跟住輸咗倒輸翻20蚊，所以而家要贏翻20蚊翻嚟，贏到20蚊翻嚟，睇下夠唔夠鐘，夠鐘就走佢，可以爛到，記住可以爛到，衰嘢嚟㗎。長期間咧，咁我梗係影下沿途嘅風光啦。咁然後就有一個外國人無啦啦拍我膊頭，捉住我隻手，帶咗我去望橋底。咁橋底究竟有咩呢？睇咩到啊？大家係有一條小鱷魚喺度曬緊太陽，睇咩到啊？show 唔到太近去睇清楚佢，佢真係完全喐都唔喐喺度曬太陽，幾得意。其實呢度呢，除咗鱷魚仔，仲有其他嘅。呢個呢，蝙蝠嚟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呢隻真係好似有個人喺度倒轉企喺度，然後攬住件斗篷咁樣，有好多隻嘅呢度。不過呢一隻係鏡頭上面睇見啦，呢度有一隻，呢度有一隻。呢度有一隻，實際上我眼睇係有好多隻，但係喺鏡頭上面咧睇唔清楚啦。去未到呢度啊？呢度下面，呢度下面，呢度仲有一隻，好多蝙蝠啊！呢度好大隻啊！今日嘅第一餐去完賭場啦，呢餐就真係食好啲啦。呢個係韓國菜，食呢個豬扒飯，同埋呢個辣麵溝呢個撈麵。炸醬麵啊！哦，炸醬麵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喺度等巴士去 Brisbane。搭飛機去 Perth 啦，嘉威我哋嚟㗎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其實係好似我第一日去香港嚟黃金海岸咁，其實係遇到啲時間超級密，有幾密啊？有幾密？我哋好似剩翻1個鐘，個零鐘，差唔多1個鐘嘅時間 check in。1個鐘頭 check in。不過我唔知道澳洲 check in 要搞幾耐啦，同埋入去要等幾耐，分分鐘真係又係最後一刻先上機。我哋啱啱呢買咗個甜品等陣食，因為我哋今晚呢其實冇嘢食嘅。我哋今晚等4點零鐘，唔係今晚7點鐘機，咁我哋4點零5點鐘去到機場，咁就冇嘢食。咁然後咧去到 Perth 咧，我哋都係食唔到啲乜嘢啊，因為去到已經係成11點幾，乜嘢 market 都閂晒。所以我哋而家攞緊嘅呢一盒甜品
品咧，就已經係我哋嘅晚餐嚟嘅。4個。真係？係啊。即係13個半。係啦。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。好好食㗎，真係好好食。佢啲 cream 正啊。而家我哋就即刻要試食呢一個泡芙啦，食晚餐啦，其實就好啦，食啦！哇！疏咗氣咁感覺。因為淋咗啊嘛，都話要即刻食。疏咗氣。而家5:56，由天光坐到日落，坐到而家個天開始就嚟黑，仲未到，再未到咧我就瞓着㗎。車全部都係車，全部都係車，多車，終於都到 Brisbane 啦，機場啦，而家好趕，時間好緊急，要快啲行，趕住上飛機啊！好趕啊！其實而家終於都落車啦，呼吸到新鮮空氣，啱啱入面真係就嚟瞓着㗎啦，再落車我瞓着咗，都唔知會搭咗去邊。終於嚟到 Melbourne 機場啦！我哋等陣咧要搭嗰架咧就係呢一架 TT77Perth 7點鐘。好，轉頭 Perth 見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自助 check in 咗啦，跟住呢個黃國雄咧就唔識黐呢一個 tag 啦，跟住咧人哋咧係搣1啦就黐2嘅，跟住佢搣咗個2出嚟咯，跟住佢頭先黐翻上去啦，跟住頭先咧我哋咧自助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佢俾咗個 happy tag 我哋啦。原來人哋有印到出嚟嘅，跟住佢自己攞咗翻去寫咯，勁傻仔啦，好冇？反應下先喎！我應該要帶個穩定器出嚟咯。其實咧，唔俾影相。係嘅咩？真㗎？我拍片啫，冇影相。我上次咧，佢收我拎部相機出嚟電話出嚟，佢都叫我收。轉眼之間，而家終於嚟到珀斯啦，落機啦，終於到珀斯啦，終於可以揾嘉威同埋莫嘉怡。而家係夜晚嘅11:09個字，我哋而家喺度揾緊我哋住嗰間屋。呢度嘅溫度咧，而家係得9.5度，但感覺上咧亦都唔係好凍嘅，感覺上似香港20零度咯，着一件外套就 OK 啦。見唔見到星？
抬頭望到星。Group Tour， 而家我哋住嘅呢一間屋呢，一入到嚟就係廳，跟住就係小型嘅廚房，再嚟就入間屋。咁喺間屋呢，行過嚟呢，就係廁所啦。廁所呢，又可以出返去廳嘅。而家已經準備瞓覺啦。睇下呢個人，睇下呢個人喺度煲劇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早唞啦，拜拜。